月亮媽媽今日要講嘅故事叫小希生氣了，希望你鍾意啊！小希呢，佢喺度喊啊，佢又俾媽媽鬧啦。我同小希係雙胞胎姊妹，唉，到咗呢種時候呢，應該係我出面嘅時候啦。你要離家出走？小希佢將好多啲嘢呢都塞入自己個包嗰度啊，包括呢喺幼兒園入邊做嘅兔仔筆筒，佢好似都要帶走啊。俾佢搶走嘅粉飾物呢，佢話要還返俾我喎。佢仲同奇諾話拜拜，同小智講拜拜。小智呢係我哋嘅細路，因為佢想一個人靜雞雞咁樣離開啊，所以呢，佢想喺後院嗰度走。呢啲呢係我哋細個嗰陣啲相嚟㗎。我係小多，喺左邊，2歲。喺右邊嗰個呢，就係小希啦，都係2歲。我哋個頭上邊頂住啲玩偶嘅衣服，2個人啊都好開心啊。點算呢？佢而家真係要走啦。我哋2個由細至大一直都喺埋一齊㗎嘛。喂，你食完啲點心再走好唔好啊？呢本書呢，我哋仲未睇過㗎。我哋尋日嘅畫，你唔繼續畫啦咩？今日嘅晚飯好似好唔錯噃。好啦，咁今日就咁樣啦。